同你講啊，呢排咧我真係好冧黃色車，冧到咩程度咧？就好似一條街見到個紅色鈴咁啊，一見到就行唔喐噶啦。咁啊，睇下後邊呢一架最新款嘅黃色特別版 BR-Z，哇！你睇呢個顏色靚到啊，點行得喐啊？攞命嘅係佢着埋燈喎。啊，すごい！講真，你見到呢架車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點解我行唔到，因為呢一套黃色係非常之高飽和度㗎嚇，而且黃色同黑色一搭之後咧，呢個黃色更顯黃，而且呢條街度見到周圍都黑白灰嘅時候，突然間咁回頭望過嚟，哇！成個人嘅世界都精神晒係嘛？攰一日都抵啦。咁呢一架咧叫做黃色特別版嚟嘅，咁其實佢嘅價錢咧同 STI Sport 嗰啲係一樣，當然呢個都仲係 STI Sport 嘅外觀套件嚟嘅。咁呢一架嘢咧依家係100部限量啊，所以呢個黃色相對嚟講都會比較之珍貴，但係價錢係一樣嘅。咁呢架車最正嘅咩咧？黑色倒後鏡蓋啦，黑色鈴啦，大燈係黑底㗎啦，跟住同個黃一襯咧之後咧，個黃特別之明顯嘅，所以你睇起身係好舒服㗎。即係呢台車嘅搭色咧，真係靚到不得了，係我見過最靚嘅一台 BR-Z 嘅搭色啊！當然紅色同呢個可以齊名啊！咁然後呢架嘢咧，其實咧你見到佢所有嘅外觀套件啊，啲細節咧，其實就係一台普通嘅 STI Sport， 只不過因為顏色係黃色咧，所以掃把佬就做咗個特別版嘅 title 俾佢嘅，咁所以唔使太上心，就問自己中唔中意黃色就 OK。哦。車最大粒嘅就係標台呢個 STI Sport 啦，可以伴隨住你着車到熄車嘅全過程啊！再睇翻呢套籠啊，其實佢最大嘅特色就係冇乜特色嘅。咁為咗襯翻出邊黃色嘅外觀呢，咁其實呢一套籠呢個凳係做咗黃色縫線嘅，不過唔係好顯眼。然後呢一個嘅內膽呢，你會見到佢暗暗地會浮啲黃色出嚟嘅。咁呢一啲呢叫做淆底黃。咁然後呢啲位置呢，係見到個手剎啦，就係黃色縫線啦。跟住呢，見到呢度有個 Yellow Edition， 亦都係我頭先講嘅嗰個100架入邊嘅第44架咁啊，所以有100架黃色會喺中國大陸市場啦。嗱，你睇到呢粒波棍頭呢，都仲係一個最普通嘅波棍頭嚟嘅，應該自己換翻嘅 STI 啦，係嘛？呢個唔夠好睇，手感都麻麻地。仲有呢一度你會見到一個伴隨住你揸車全過程嘅 STI Sport。咁啊，其實成車入邊要揾 STI 嘅嘢就係標台啦，同埋嗰粒着車掣啦，就兩個嘅啫。然後車機呢冇乜好講啦，有 CarPlay 講嚟聽下。如果同以前 2ZC 嗰個黃色特別版去比嘅話呢，其實呢入邊嘅黃色元素係少咗好多嘅咯。講真，佢都仲係一套黑龍，係咪嗰種 feel 先？So ga，即係其實呢架車最冧到我嘅呢，就係佢個顏色啫。夠晒殺食，真心最好睇啊！咁但係你話呢一代嘅車呢，我覺得確實都係嗰個意見啦。哪怕依家去到 STI Sport 啦，佢都仲係一部好斯文嘅手波車，即係手波斯文到咩程度呢？你唔識揸都會識揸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保有嗰啲位呢，你直接鬆離合架車就揸得掂噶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呢一代車，我一路推崇你哋。如果真係想買 ZD，你覺得佢好睇嘅，你又想要翻啲大樓佢啲嘅感覺嘅時候，買部自波嘅就 OK 啦。咁你話我自己好想揸架手波嘅時候呢，買翻 ZC 啊 ZC 嘅嗰一個手波呢，就真係純粹得有啲暴力同粗魯嘅。咁嗰個版本呢，其實就係我哋想要嘅機械咁啦。所以 C 同 D 呢兩代呢，好好分嘅。D 買自波 ，C 買手波啊！呢個就係我最好嘅一個 BR-Z 嘅推薦啦。然後仲有一個關鍵係咩呢？如果你真係齋中意黃色嘅話，我講你聽，呢架車嘅色號叫 C22Z。啊，咁你想噴翻佢，亦都好醒神，因為真係呢一隻黃色係我見過最靚仔、最企理嘅車身黃色。咁中意黃色嘅你呢，記住 mark 低呢個色號，同埋記住呢一個黃色跑車的夜晚。我講真，我真係中意咗黃色車好耐啊，就未揾到部啱心水嘅。呢一個色號我啱啦，但係車未啱，所以我覺得揾翻同樣色號嘅掃把佬可能係最啱嘅選擇咯。你話係咪？